Hello，咁今日就評測翻上次我開箱嘅Hugo 嘅頭版啦。咁就我就覺得好好打啦。咁當然就因為我就配翻佢兩邊嘅 Hugo 嘅套膠啦，咁就重量就比較重啲，咁但就係200.4 gram 啊。咁佢個重心都偏棒頭嘅，咁就誒。我就覺得就 OK 嘅，都打到嘅。咁正手就用翻佢嗰個套膠啦，就係 Charge 嘅57.5嘅 Max 啦，後度就係 Max 啦。而反手咧就係呢個 Dynamic 嘅2.0嘅厚度，咁就相對嚟講就硬度就52.5啦，咁就易透啲啦。咁就以下就係我今日試打嘅一啲片段同感受啦。好夸张，对。哇！我去，邊位啊，大佬？點解佢咁瀟灑嘅？咁睇完以下啲片啦，咁我就講翻我個感受啦。咁我就覺得呢塊 Hugo 嘅內置板係
佢比968更加出球啲啦，易啲打透啦。其實我覺得同埋佢個旋轉速度快啦，咁旋轉當然就冇968咁好啦。咁配合翻個套膠咧，其實嗰個膠咧有啲似狂飆嘅。咁本身我打開968同埋狂飆啦，咁再適應翻呢塊板咧，其實就非常之適應到喎。咁因為佢覺得佢好有狂飆嘅感覺啦。咁始終依家大球嘅時代咧，旋轉差咗啦。咁同埋踏入咗無機嘅時代啦，咁就可能好多球友就覺得成日狂飆要棚啲油上去咧，就比較麻煩啲。咁想轉啲外國膠皮啦，就唔用中國膠皮嘅。呢個Hugo 呢個系列咧，其實係由狂飆轉做外套嚟講咧，呢個係非常易上手嘅。咁同埋佢就好紮實啦，即係相對於嗰個當力嘅張繼科 J1 嚟講，佢就比較紮實啲。打出嚟個效果就好似狂飆咁，有啲似中國海綿。咁特別係拉下旋嗰方面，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啦。只要你咁向前發力就好易上台嘅，同埋質量都好好。咁今日嗰個評測就係咁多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